有位好受大家敬重嘅基督徒專科醫生佢對佛教好包容嘅，胸襟廣闊小弟咧就尤為佩服有一次咧，佢喺講道時咧就話咧，佢話咧基督徒咧死後咧就有盼望盼望咧就得到永生盼望咧就係響呢個天國嘅福樂梗係講得好啱啦不過跟住一句話咧，佢話佛教徒就唔同啦，死後就乜都冇咯喎似乎有呢句說話就值得商榷啦。點解咧？因為佛教咧都相信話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業咧就係事業嗰個業即係你嘅所作所為即係話你死後乜都唔帶唔走嘅，但係你嘅所作所為咧就一定係跟隨住你至於盼望佛教徒都係有盼望嘅，例如話盼望咧可以了斷因果死後咧就係享得呢個永恆嘅寧靜寧靜咁所謂涅槃又或者咧盼望去到呢個西方極樂世界享受福樂更加咧就有我哋而家好多人都相信話咧係盼望咧就係往生就來世可以有下一世嘅咁你話佢死後乜都冇嘅話咧，咁似乎又唔係完全正確啦。